好，生命的河係詞先，唔係詞先，詞期。好，生命的河喺彎去後邊，條腰轉後啲，個人向住90度呢度得啦。但係咧，支旗喺後啲，喺180度啦。生命的河4下，但係繼續去喎。喜樂的河，咁你先至做到咧，嗰個旗咧係一路喺度飄咁嘅樣嘅，就唔會話跌咗落嚟啦。然之後彎彎流進我心窩，畫個獅字向前邊，大概係距離咁上下啦，好順住隻手嘅，畫個獅字，彎彎，左手保持就伸出咗向外，右手拉埋個心度，右腳踏後一步，個人斜斜地10至20度咁上下。好，彎彎流進我的心窩，然之後 repeat 第一段，生命的河，喜樂的河，彎彎流進我的心窩。跟住下一個，我要唱一首，我要唱那一首歌，唱一首天上的歌，隻手盡量係平嚇，盡量係一個直嘅，係啦，呢個冇乜問題啦，只要你食到個字就得㗎啦，大家都應該做得到㗎啦。咁喺某一啲時間，你就可以調校你嗰把旗㗎，變咗豬腸嘅旗咧，唔覺咁你就可以調校咗㗎啦。好，頭上啲烏雲，我哋高低down up 咁嘅，頭上啲烏雲嚇，知道點啊？好嗱，呢個咧就係咁樣揸嘅，好簡單嘅，即係唔好揸死佢。咁咧，我哋就係咁樣發兩下嘅嚇，然之後咧，心裏的憂愁啦，全都灑落係向左兩下，全都灑落咁樣跳一次。生命的河，喜樂的河，彎彎流進我的心窩。生命的河，喜樂的河，彎彎流進我的心窩。我要唱那一首歌，唱一首天上的歌，頭上的烏雲，心裡的憂傷，全都灑落。好，就係咁樣。咁佢 repeat 通常都係喺我要唱那一首歌嗰度嘅。好，大家勤力啲練啦。